係啊，多謝主席。我哋民建聯咧係絕對支持咧，就係盡快立法呢個國歌法嘅，因為我哋非常之相信咧，就係國歌係國家嘅象徵同埋標誌啦，尊重國家維護國歌嘅尊嚴咧，其實咧都係每個城市或者每個國民嘅應有之義。咁就我睇過呢個立法條文咧，其實好多都係即係幾清晰易明，亦都好簡單。只要唔係即係特別嚇有心想侮辱國歌嘅話咧，其實都唔應該有機會誤墮法網。咁但係咧事實咧都係有一啲反對派嘅同事咧不斷都係宣揚去恐嚇啲市民，都係話好容易就會中招㗎啦，好容易就會誤墮法網㗎啦。咁所以我哋不如喺呢啲會議裏邊咧，即係盡量解釋清楚啦。咁譬如有啲場合係唔係出席嗰個場合嘅，行過。經過一啲嘅即係場合，咁佢就播緊呢個國歌，咁嘅時候咧，市民應該點樣做咧？係咪要仍然都係要肅立致敬啊？定係其實佢唔係出席嘅嗰個場合，或者喺街度行過，其實係唔受影響嘅咧？咁主席係局長。好啊，多謝郭議員嗰個問題啦。我諗頭先郭議員提嗰個問題咧，可以有兩個方面嘅。第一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係市民本身。即係行過好多時睇到話行過，或者喺茶餐廳，你嘅睇電視見到啊，咁喺度奏唱緊國歌話咁樣，咁嘅時候我係咪即刻就要停曬所有嘢，跟住起身肅立即係如果唔係咧，我就會犯法咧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喺個條例裏邊咧，就第四條咧，我都講得好清楚咧，就嗰個都係一個指引性條文。但佢講到就係話咧，奏唱國歌嘅時候咧，參與或者出席有關場合嘅人咧，當守嘅禮儀咧就係肅立同埋舉止莊重。並無不尊重國歌的行為，所以換句話說咧，就係當你係參與或者出席有關的場合，一個奏唱國歌的場合的時候咧，咁咧就即係嗰個嘅禮儀咧，應該咧都係一個尊重就係肅立啊，舉止莊重咁樣。咁呢個咧係第一個層面。換句話說咧，就係如果你唔係參與或者出席緊有關的場合咧，咁咧就正如頭先所講啦，就係喺茶餐廳睇到電視啱好播緊呢個國歌，咁你咧就係即係唔係話要即刻你就要起身肅立，因為你唔係參與緊出席緊一個奏唱國歌場合，咁呢個第一方面。第二方面咧就係話即係我行過路過或者係點，或者係一個奏唱國歌場合嘅外圍經過咁嘅時候，咁嗰個咧就係始終咧就話你會唔會有個罰則咧，就係要睇就係話任何人士。佢有冇去做出一啲公開故意侮辱國歌嘅行為？咁係用呢一個咧嚟去判斷咧，佢是否會觸犯嗰個嘅刑罰？咁所以呢一度咧係有幾個層面咧，包括就係話佢係咪公開去做呢樣嘢？第二咧，佢係咪故意即係有呢個意圖？第三咧就係佢係咪真係有具體個行動嚟去做咧？咁先有呢個幾個因素咧嚟考慮。咁啊，同時間咧，亦都係咧，即係如果有呢啲咁嘅個案嘅時候咧，亦都要搜集到足夠嘅證據咧，先至能夠咧係執法部門咧係會即係提出即係嗰個檢控。如果提出咗檢控嘅時候咧，亦都係要經過法庭喺普通法個制度之下咧，我哋一般去判斷刑事罪行嗰個咧係要超越咗一個合理嘅即係嗰個嘅即係懷疑咁嘅時候咧，先至能夠去判定。咁所以係有幾重嘅機制去判斷。咁所以咧就最重要嘅咧就係即係如果你係冇公開故意侮辱國歌嘅行為或者意圖咧，咁基本上咧就唔會中嘅，唔會有。主席咁如果一啲外國人嚟到香港，譬如遊客咁樣，咁佢真係出席一啲奏唱國歌嘅場合，咁佢係咪真係需要守法咧？我諗咧就其實任何人士咧，就係如果係出席緊一個奏唱國歌嘅場合，又無論嗰首嘅國歌係邊個國家嘅國歌，咁大家嗰個嘅都有一個即係莊重尊重，而唔會作出一啲侮辱嘅行為咧，我覺得呢個都係絕大部分人都係會咁樣嚟去做嘅。